食乜餸？黑毛豬炒蘆筍同埋黑毛豬蘆筍卷。我用呢個係伊比利亞嘅黑毛豬，佢肉味香濃優質，絕對適合做宴客菜嘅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呢個黑毛豬呢，一部分攞嚟切片做蘆筍卷嘅。另一部分呢，切粗條攞嚟炒蘆筍。呢啲黑毛豬呢，就返蘆筍嘅形狀，切成粗條。為咗唔好太搶佢嗰個肉味，我哋盡量俾啲簡單嘅調味料醃佢，俾啲蒜頭、薑、黑胡椒、少少鹽、俾少少鹽，黑胡椒、薑、蒜頭。呢個蘆筍洗乾淨。如果你請客嘅話呢，就切走蘆筍頭部嘅1/3，因為佢頭部嘅纖維都幾老嘅。如果你家庭聚餐呢，可以刨咗個外皮就得㗎喇。咁樣佢食起上嚟呢，就好嫩口㗎喇。蘆筍我哋出一出水，俾啲薑，1茶匙嘅糖，出水30秒就得㗎喇。出完水嘅蘆筍呢，用凍水過一過冷河。呢個蘆筍頭嗰橛呢，我哋愛嚟焗；最尾2橛嫩嘅，我哋愛嚟炒。呢個炒，呢個愛嚟焗。
將我哋呢個豬肉片啦，捲住呢個蘆筍，捲嘅時候可以一路斜向呢個尾嗰度，咁就差唔多成個蘆筍咧，佢都包咗個豬肉。呢啲係頭先醃豬肉嘅薑同埋蒜頭，你可以留返喺個焗盤嗰度，或者拎走佢都得。我哋掃少少油落呢個焗盤度。我呢個係焗爐兼氣炸鍋嘅兩用爐，預熱之後180度焗10分鐘。我哋將佢轉一轉身，180度再焗多佢10分鐘。如果你個豬肉切得比較薄咧，焗第二次嘅時間可以減少2至3分鐘。俾少少油，我哋炒一炒個豬肉。我哋將佢鋪平，煎一陣先反轉。呢個豬肉咧都有厚度嘅，我哋大約炒佢4分鐘左右啦，炒到佢差唔多90成熟。我哋開定一個生粉水，一陣埋芡，對一啲蒜蓉同埋薑蓉。俾少少油，爆一爆呢個蒜蓉、薑蓉，蘆筍，加埋我哋嘅豬肉。如果你覺得呢啲之前醃嘅蒜頭薑咧唔係幾好睇，你可以拎起佢嘅。加返少少嘅鹽，大約1湯匙嘅蠔油，1茶匙嘅糖，1個茶匙嘅老抽，埋一個薄片。
個黑毛豬咧，佢焗咗好多油出嚟嘅。你想佢賣相好啲咧，可以掃翻少少咧焗盤嗰啲油落去，咁樣上碟就會靚啲。呢個蘆筍卷咧，用咗簡單嘅調味料，最能夠突出黑毛豬嗰種香味同埋淡淡嘅橡果味，強烈推薦呢個，快啲嚟試下啦！記得訂閱我啊，逢星期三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三見。